詠春啦，學過小念頭啊，你會覺得望埋去會係點解釋呢個動作咧？呢個動作咯喎，嗱，打完係咪啊？一擋開打一拳，我咪要睇呢度咯，係咪？咁所以一般開嘅咪睇呢度咯，係咪？你擁住我呢隻手，我咪要睇呢度咯。掛開呢個咪打咯，你都擁開呢個手嘅，嗱攞入，係咪？因為我知道晒所有嘅勁力同埋你嘅動作運作嘅時候，你嘅身體可以做到啲咩咧？而家最危險係邊度啦？剛定柔。許師傅啊，咁啊上次咧我哋講一啲有關內勁嘢啦，咁但係其實勁咧有好多種嘅，不過今次咧我哋不如講下勁同法嘅關係好嘛？咁我哋成日都講懂勁要知法，咁同埋講懂勁知法上乘，咁究竟點樣先能夠懂勁知法做到上乘嘅功夫咧？上次我哋提到呢個問題，係冇錯，我哋未講晒。之後咧就其實強調一樣嘢嘅，以勁為上，以法為貴。係。咁啊勁咧，上次講咗啦，因為好重要啦，我哋講咗先啦。咁何謂以法為貴咧？即係寶貴嘅法喎。係，即係就算有勁都用唔着喎，師傅。睇你用喺邊一度，對住啲乜嘢嘅對手啦。啊，你有啲咩方法去解決問題咧？咁呢個最重要嘅。啊，因為勁咧，咁雖則有好多種啦，係咪啊？咁你太極嘅有八法啦，有八勁喎。係啊，咁我哋鷹爪又講七勁喎，啊形意咧又話明勁、暗勁、化勁喎。係，咁好多種唔同嘅勁啊嘛，係嘛？咁又有寸勁啊，又有剛勁啊，係咪？又咩叫柔勁啊？係嘛？咁啊，洪拳啊，十二指橋啊，十二指橋係咪勁啊？係，都係啊。十二指橋都要勁啊，係咪？只不過佢表達方式就係話，哦，我哋嘅接觸嘅就係條橋啦，係嘛？呢個就係用勁嘅方式啦，有幾多種啊？話12種啦咁樣。譬如詠春嘅就20字訣喎。係。咁好多種唔同嘅形式去表達嗰個意思啦。其實最重要個心意啊。因為你要知道佢想點啦，我哋點樣運用呢啲工具？即係你有咗呢個勁力啦，你發到個勁力啦。咁但係係咪一下咧？係咪？就算我哋上次解釋咧，就係個勁你都要知道啦。個技巧係點運用啦？係咪？譬如好簡單，剛同柔嘅分別啦，點樣上勁啦？點樣能夠令到個人可以達到？譬如我哋嘅手嘅分3節喎，點樣可以將你嘅內勁過3關啊？通背咁樣打上去咧？咁不如咁講啦，我哋直接啲，好嘛？好具體咁樣，用啲最簡單嘅方法啦，好唔好啊？好，睇起上嚟，譬如而家我做一個示範，精武嘅少林拳啦，或者我哋打北方拳咧。我哋有6路嘅硬捶，咁我哋其中一路咧就睇起上嚟好簡單嘅啫，咁樣就好似係掛開或者叫隔開就打一拳啦，隔開打一拳，係咪啊？純粹係就咁睇個動作嘅，追求個勁力啦，咁我哋就會個意識就係隔。打，隔，打，隔，打，咁樣打咪勁啲啊？係，就不斷反覆咁練隔同打嗰個勁。個意念就係隔啊，打。好啦，望埋去，你覺得你就咁睇，一般人會點睇呢啲動作咧？好剛猛啊！一擋一打，一擋一打，係嘛？步步進逼。咁即係唔使問點用噶咯喎？個用法應該好簡單。係啦，因為都係一擋一打啫嘛，擋開對方一拳打過去，一路逼對方。係啦，即係我打嚟，我打嚟，跟住你一擋，係咪？擋一打就打啦，係啦，搞掂咗。冇錯，冇錯。跟住可能有其他對手都係咁打噶啦。係啦，就表面上就應該係咁。係啦，即係我打完呢度，係一擋一打，冇錯，係咪？咁我變咗我就要，哇，係咪擋嗰個要大力啲咧？擋同打都要大力。咁我用勁嘅方向係點咧？直前咧。隻手咧係隔嘅，係冇錯，即係你打我咁樣，係冇錯，係咪一隔開，搞掂咗咯喎，係冇錯，我拍咁就打咯喎，係嘛？或者一隔開打完係咪啊？係咪咁完咗咧？你會覺得我而家咁打咧，
覺得係點啊？冇晒勁力咧，會唔會打錯拳啊？師傅，套拳應該好剛猛有先啱喎。冇力啦，係咯，係軟手軟腳咁係冇錯啊，話到明硬錘啊嘛，係啊，叫硬錘喎，係啊，唔得啊！冇錯你睇佢打唔正宗咯，睇落去就睇落去唔應該冇夠硬啊冇錯，係唔夠硬，剛猛之勁唔夠啊。係啦。係啊好啦，咁啊，咦？咁如果係咁，我要解釋下咩叫硬錘咧？咁又或者嗱，我打呢個啊，咁呢啲係咩啊？詠春啦，啊，呢詠春啦。好啦，咁如果我呢個咧，你會覺得望埋去會係點解釋呢個動作咧？估計就唔係咁樣打人嘅。咁你見我做呢幾下嘅動作，好啦，就咁睇，可能真係俾對方捉住你嘅時候，甩手用嘅。其實得唔得咧？係啊，我哋試過其實係唔得嘅。係啊，即係捉實嘅時候。如果你捉實我係，我咁係啊，係咪啊？最多打痛我嘅啫。係啦，係啊可能其實即係都唔得對方真係好弱啦係嚇，俾你冚兩下都好痛係啦啊係啊，咁佢冚痛就咗就甩啦係啦甩手啦，或者佢好驚佢已經甩啦，係咪冇錯先？如果對方係有力嘅，基本上甩唔到。甩唔到嘅係。啊，咁即係話，如果我好用力咁樣去練呢個，我諗要甩手嘅，就練係個勁啱唔啱咧？練咗個盲勁啦，啊即係純粹打痛對方咯，但係就應該甩唔到手啦。但係當我咁樣嘅時候，我有咩危險咧？上邊就我俾人冇晒打啦，係冇錯因為我中門大開啦。係啦，我要甩你手啊嘛。係啊咁我呢個手又甩你唔到喎。係咁但係咧，你個手我打我，係冇錯係嘛？啊，咁所以呢個動作就唔係咁解啦。係啊，咁所以就係你話個法啦。如果我哋知道個法咧，睇嘅嘢就會唔同咯喎。係冇錯。嗱，講翻呢個動作，呢個動作咯喎，一掛開，跟住打一拳，打上邊嘅，就咁啦，係咪？係咁打上邊嘅，你有機會你就喺度出手啦。如果你隻手唔喺呢度出手嘅時候，你喺下邊出手咧，掛，一封掛埋，因為呢隻手封住你呢隻手，係嘛？當你一縮嗱，呢隻手封住，咁所以就譬如我打呢度嘅，咁你就騰掌，呢隻手入嗱。即係我哋打嘅時間咧，你要知道你係用緊咩嘅局，咩嘅格局。即係如果你係掛，我係掛開你，我打呢錘咧，我係用緊兩邊，得唔得？如果你係做一邊嘅時候咧，你只需要騰掌直打，冇錯，OK，冇錯啊。咁我嘅手要翻嚟啦。咁所以我要知道我自己出手嘅時候，最大嘅危機喺邊度？好啦，而你最快出手嘅地方喺邊度？咁所以我下一手就同你之後嗰手係絕對有關係。即係話，當我企喺度，我用翻呢一個第一手，我就係個邏輯就喺呢度啦。呢就係我背後嘅動機，同埋因為我了解到你兩隻手係咪啊？再講多少少互聯，我哋集中咗喺呢部分講。即係譬如我攞。OK， 好啦，咁呢個就係當我隻手掛開你，你褪踭。總言之，佢一縮手，我就跟手入，係咪？所以我呢隻手跟手入，所以你唔理佢呢隻手係打你又好，唔打你都好，佢呢隻手我係跟手入嘅啫。所以我哋打嘅時間，我哋唔係要估對方做啲乜嘢，唔係話我打完呢拳我就縮噶啦，唔係話完咗噶啦，唔係。我嘅意唔喺嗰度完咗嘅，我嘅意係喺呢度。你有所動作，我已經喺你後邊部署好噶啦，明唔明啊？做多兩下好唔好？得唔得？喺你後邊部署好噶啦。咁而家你嘅手，你最直接喺邊度嚟咧？好啦。係咪？你如果想抽回隻手，係咪都要問過我？因為我隻手仍然喺呢度，所以我哋成日講嘅出手不回，呢個手喺度嘅，明唔明啊？佢一背我手喺度嘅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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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仍然喺度嘅嗱，仍然喺度嘅。好啦，又去翻嗰拳嗱。跟住我抽咯，睇住咯，格打，係咪呢度一拳啊？
呢一拳啊！咁我喺呢個時間就可以左一拳右一拳啊！咁樣嘅，OK， 好啦，咁做翻，咁點解會上步咯？好嘛？點解頭先我哋硬捶嗰個唔係一個單式嚟嘅咩？唔係練下左，唔係練下右。係如果你諗住練下左練下右嘅咧，初步嘅打法咧，有冇勁啊？有，好勁。隔你隻手痛，你痛完我痛咁樣啊？咦，你唔痛啊？咁其實呢個掛手咧就唔係淨係隔嘅。係嗱，打，其實我哋用個身呢度，係咪當你退一步嘅時候啦？上墜，原來呢個我係沉墜嘅，個勁已經唔同咗。係咪沉墜嘅？原來我手嘅用意係墜落嚟係斷緊關節嘅。如果我墜落嚟，你要小心一樣嘢喎，我哋要控制到個功夫喎，因為硬嘅話，你個肋骨心口會撞咗兩個膝頭度，係咪啊？係咪啊？咁呢個已經係失擊嚟㗎啦，係咪啊？失擊斷手係咪一墜？好啦，我話埋俾你聽，我而家墜你落去，咁你會點啊？曲咯，咁係咪呢度啊？係，所以咪起手咯。係咪掛開你啊？掛開一挨身呢度係咪打？係咪？咁我打唔到呢度，我仲需唔需要用勁啊？唔需要，我只要咁樣入。咁啦，係咪上啊？係咪？跟住嗱，我俾你走到啦。咁我呢隻手喺呢度，我咪全程控制住你啊。係。剛定柔？柔啊。手係柔，但係個步咧？步係剛嘅。步係剛，係咪？當我個人放鬆咗嘅時候上步咧，你睇翻咯喎，整體上步要做到咩咧？三盤一致嘅。係。咁呢個就同我哋嘅核心肌肉啊，同埋整體嘅訓練，同埋我哋嘅氣有關。咁喺個內勁嗰度有講下嘅。咁啊，因為當我哋上步嘅時候，如果我拎起隻腳個身搖咧，就唔得嘅。係。但係你要做到個人行咧，成分嚟嘅。係咪？咁如果我上身好用力嘅時候，上步啦，你覺得我冇力啊？推唔喐我。但係調翻轉頭咧，我就會俾你推喐啊！但我有力啊嘛，係咪？因為我太硬啊。即係正如我頭先打功夫，好硬啊。上身太硬啊。上身太硬啊。咁你一般人未學過嘅，或者唔識，你嘅層次未到嗰個階段咧，你就可能覺得要咁樣嘅。但係當你玩到咁上下嘅時候咧，你發覺就係話，我人放鬆啊，有冇力？我人放鬆喎，有冇力？有力啊，聚晒我落。但係調翻轉頭，我人好用力咧，你感唔感受到啊？咁變咗我有力啦，係咪？好多時候我哋都會發覺，我盡咗力㗎啦，我都會俾心機㗎啦。但係你個方法會唔會錯咧？方法會唔會有問題咧？咁所以咧，法你話緊唔緊要啊？即係如果冇法嘅話，有勁都用唔到啊，師傅。所以咧就係一個好簡單嘅動作，看似係好似重複咁樣練習緊。咁但係如果我哋知道個法門咧，我哋就知道用勁嘅方式。咁你入邊有剛有柔，係咪原來有短打？係咪有埋身，同埋有食馬，有摔技，係咪有暗腳？係咪看似簡單平平無奇嘅動作，以為就咁挑開佢就打，挑開佢就打。三下一組一樣嘅動作，原來下下都可以。咁變咗你識用嘅時候，你打出嚟嘅節奏同用勁就唔同㗎咯喎。即係知道懂勁之法真係好緊要，師傅。所以咧我哋話懂勁不知法就中成嘅。就唔會話去到上乘啦。因為個法門錯嘅時間咧，你打出嚟嘅我哋嘅心意唔明白有咩用意啊？所以我哋嘅功夫成日到最後就講啦，心意啊嘛。心意本無法，有法是虛無，虛無就得自然，無法就不容輸。其實呢句説話開頭就可以話俾你聽，冇嘅，本身就冇嘅。點解係冇？即係其實你要將佢有變冇，練到空，練到自然。所以咧你要學啦。所以最重要學咩啊？法就係智慧啦，法門啦。你話重唔重要啊？重要啊！用力都好多人都會識用力嘅，有力好多人都有力嘅。其實我哋都係爭啲咩咧？方法啫嘛。冇錯。即係有方法咧就識變化啦，師傅。但係當你唔明白
嗰樣嘢係咩嚟嘅時候，你咪覺得冇用咯。好嘛？好似未講頭先嗰下。係冇錯，仲有啊。喂，明先嗰下未講。呢個就真係要講啊！呢個。好。我哋睇下幾時講。好。好，唔該晒。唔該，趙。